大家好，呢一個咧係幾何配對遊戲。咁喺呢個盒入邊咧，我哋會見到兩樣嘢啦，有一沓遊戲卡啦，同埋有一沓幾何積木。玩佢嘅辦法就係咧，我哋首先喺呢沓遊戲卡入邊咧抽一張出嚟。呢啲遊戲卡入邊咧會有唔同嘅幾何積木嘅一啲砌成嘅形狀啦，咁樣啦。例如，咁我哋咧就將呢個擺落入邊。嗱，我哋可以望住呢一個幾何嘅一個卡片啦，就攞翻相應嘅積木出嚟，砌到同佢一樣嘅樣為止咧，就為之贏咗噶啦，或者為之遊戲完成啦。咁我而家示範俾大家睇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咧，我砌出嚟嘅形狀啊、顏色啊，同遊戲卡上面嘅咧係完全一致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為之遊戲完成啦。我哋喺玩嘅時候咧，不妨可以為自己玩遊戲嘅時間去計時啦，睇下邊一個朋友係最快完成嘅，咁嗰個人就為之勝出啦。